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就嚟到太子區最火熱、最超人氣嘅美食地標 Owens 嘅。平時經過啦，大家係咪見到呢度好靚咧？呢一度入邊咧環境仲好有氣氛添，裝修咧簡潔時尚，仲好舒適，簡直咧打卡一流啊！呢度哇，睇翻個 menu 咧，其實都好多嘢食喎。今日咧我就食佢哋嘅午餐，個餐啦可以揀餐湯啦，或者係揀沙律嘅喎，仲有餐飲添。今日嘅午餐豐富啦，我叫咗啦呢一個白酒煮蜆啦，食落去嘅時候咧超鮮美啊！紐西蘭頂級肉眼牛扒配薯條，哇個肉眼咧超 juicy，仲有咧好香濃嘅牛扒味道，煮得啱啱好，而薯條咧又夠熱夠脆喎，仲有啲拌菜添。雞扒全日早餐咧超豐富啊，有烤雞扒啦、烤啡菇啦、法蘭克福腸、烤番茄、炒蛋、哈密瓜，仲有酸種麵包同田園蔬菜添啊！當然唔少得甜品啦，呢度嘅甜品咧好出名㗎，所以咧我就叫咗個開心果嘅 tiramisu 同埋朱古力嘅心太軟嘅喎。朱古力心太軟啦，食落去嘅時候啦，好熱啦，而且咧外邊咧好脆啦，食落去軟腍腍咁，哇！呢個味道超正啊！開心果 tiramisu 咧好足料啊，而且咧鋪滿咗喺面，仲咧色香味俱全，打卡影相咧一流啊！好香同好滑嘅開心果味。而且咧裏邊咧應該係有啲麻薯喺度，煙煙韌韌咁嘅味道，好香啊！呢度甜品咁精彩，當然要食多啲啦。仲有呢一個伯爵茶蛋糕啊，伯爵茶蛋糕咧好香濃嘅伯爵茶味，而且咧仲有少少嘅橙味喺度咧，呢一個味道同感覺咧好 fresh 啊！同埋咧佢個蛋糕咧係好鬆軟，甜品咧精彩。性價比高有咁吸引嘅美食，有興趣嘅朋友啦，嚟到快啲嚟啦！下次見。